呢個問題其實問得好好啊！好多人都問我，即係 Shopify 係啲咩咧？Shopify 只不過獨立網，咁香港好多唔同平台都有獨立網，例如 Shopline。咁 Shopline 就係、可能係 more localized 嘅嘢啦。咁我哋做 Shopify，因為想做海外市場啦。咁海外市場條數係大好多。咁第二種嘅嘢咧，我哋其實就只有叫平台啦，好似淘寶啊、天貓啊、Amazon 啊、Hong Kong Tmall 呢個平台，我就唔建議嘅。平台嘅問題係咩咧？第一，佢要你消費啦；第二樣嘢你係爭同一個流量。即係個平台都要推廣㗎嘛，咁同一個流量入嚟嘅時候，你就爭緊同一個流量。之餘咧，佢太多 policy 同太多 regulation 咧，變咗你冇乜 flexibility。咁其實完全做唔到咧，我哋賺錢最厚肉嘅位置，例如收錢先出貨可能唔得，或者好多做 Amazon 嘅越嚟越薄嘅，因為你要摘貨，或者一定要有庫存喺嗰度。你冇庫存咧，Amazon 係唔會將呢件產品向前推。咁所以你好多摘貨嘅成本。咁所以我覺得 Shopify 係最好啦，甚至而家開始都係1蚊美金一個月 for 3個月啦。咁其實幾蚊嘅嘢已經搞得掂。咁所以喺我嘅角度 Shopify 係最好，做獨立網，做品牌。咁你做咗品牌啦，有知名度啦，你咪可以將個品牌賣咗出去咯。